Hello，終於再同大家見面啦！歡迎收睇女人唔可以懶。咁好對唔住，我真係雖然我叫人唔好懶，但係我近排係自己係懶咗嘅。一來又忙啦，好多嘢要處理；咁二來個人好攰啊，真係懶。咁咧今日咧本來咧就係想介紹呢個 Yaman 嘅旗艦級美容儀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大家都知道啦，其實我每介紹一樣嘢咧，我都要咧做晒筆記啊，咁樣咧先至可以介紹到嘅。咁呢個美容儀呢個介紹咧，我就仲未的起心肝可以做到個 notes，咁所以咧暫時就未介紹到。咁今日咧退而求其次，我哋會介紹乜嘢咧？我近排咧就發現咗咧有一個祛斑嘅 product 咧，我自己都覺得好好用嘅。咁就係呢一個台灣嘅 TLUU 24.5強效左型絲美安瓶，咁台灣嗰啲好特別嘅啲名，強效左型絲美安瓶。咁佢個24.5係點嚟咧？係因為佢有24.5% 高效美白成分嘅。咁佢咧其實咧，通常咧平時我哋搽嗰啲美白都係一啲 serum 啊，或者一啲 cream 咁樣嘅。佢呢隻咧就唔係嘅，係油嚟嘅。大家可以睇下，係油嚟嘅。我仲覺得佢有少少有陣好奇怪嘅味添。咁咧佢係每次咧都建議咧少量使用，你唔會搽到自己成面都係咁咯。咁同埋搽落去咧係有少少溫熱感嘅。咁佢就話係正常嘅。咁好啦。即係好簡單啲嚟講啦，即係呢條片應該係史上最短嘅啦。咁佢就 claim 呢支嘢係有乜嘢效果嘅咧？咁佢就係可以淨化、防禦、導入、修復、恢復同埋美白嘅。咁可以淡白無瑕、美白或均亮咁樣啦。咁我自己試即係點樣介紹呢一樣嘢咧？就係因為我上次去台灣咧買咗一大紮呢個 TLUU 嘅 product 啦。咁我自己咧呢個好似係送嘅，咁我就嘗試喺嗰啲有斑嘅位置，因為其實如果大家記得咧，我呢度咧係好大嚿荷爾蒙斑嘅，自己特別睇得清楚。但去做 facial 嘅時候咧，嗰啲 facial 姐姐係美容師咧，永遠都話冇啊，邊有啊？但係自己睇自己嘅瑕疵，永遠係放大100倍噶嘛。咁每次咧，我就係會喺呢個搽完所有護膚品之後啦，我係夜晚搽嘅啫，通常就唔會日頭搽嘅。點解咧？通常呢啲高維他命 C 嘅產品咧，係好對光係好敏感啊！你搽咗之後咧，如果日頭咧，你要搽翻啲好勁嘅防曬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啲斑咧仲會更加嚴重啊！咁所以通常咧都係夜晚黑用咯。咁同埋咧，點解啲維他命 C 嘅 product 咧，通常你見個樽咧都係唔透光嘅？因為啲維他命 C 嘅 product 咧，如果個樽咧係透明嘅咧，曬得多咧，裡面你係見到好容易會發黃嘅啲產品，就係因為佢對光敏感呢個原因啦。咁除咗好似我頭先咁樣咧，重點護理之外咧，其實咧你仲可以咧夜晚黑咧就溝2滴落你個面霜嗰度用咧，就搽面，咁就可以做到個全面嘅均勻膚色咯。咁我搽完幾次之後咧，就真係覺得咧，我除咗有塊荷爾蒙斑之外咧，我其實仲有啲一點，不過而家反光唔係好睇得到，因為個 screen 本身反光，咁就有啲一點嘅。咁但係美容師都話咧，其實我啲點咧就好咗好多噶啦，而且係冇嗰個好明顯嘅界線啊，即係好散個邊咧係唔明顯一粒咁樣嘅，係散散地咁，所以都 OK 嘅。咁我就 keep 住用咯，反正因為最後嗰陣時我點幾點咧，咁我就覺得呢啲斑咧就真係淺咗好多嘅，所以咧我係覺得值得介紹嘅。咁提一提大家啦，咁如果喺香港嘅朋友咧，我以前咧買呢個牌子嘅產品咧，我就係上台灣嘅官網訂啦。咁話說上個星期，今日星期幾？今日星期一，係再上個星期一，再上個星期一咧，因為有朋友就問我有冇美白產品介紹，佢喺台灣，唔係
sorry，佢喺英國。咁我就有人翻英國，咁佢想叫我攞俾佢啦。咁我就想上網訂咧，訂2支，咁揾人攞過去俾佢啦。咁我禮拜一落單嘅，咁我就諗住星期日應該，因為朋友星期日飛，咁呢頭尾7日應該都到啩。咁但係點知過咗幾日，我見佢仲未出貨，咁我就問客服啦，跟住客服又話應該到唔到㗎啦星期日，因為而家檢查嗰啲好麻煩啊咁樣。咁跟住我就咁點算咧？佢就同我講，客服就同我講，其實香港莎莎都有得賣㗎喎。咁啦，咁呢樽咧。如果我係上網店買咧，台灣網店買咧，計翻港紙咧就500鬆啲蚊啦。咁佢就叫我你去莎莎買啦，咁我就即刻就打電話，我就去信德嗰間莎莎，佢話有，我就如果大家去莎莎買，一定要打電話睇下，因為唔係間莎莎都有嘅。咁就打電話落去有，我即刻落去買啦。咁我會員價咧VIP 價錢咧就420幾蚊，平咗足足差唔多100蚊。咁我就諗住咁靚咗啦，咁照送嚟啦，錢都俾咗啦。後尾到早2日真係落咗單成個幾禮拜啦，佢都係仲未出貨喎。咁我就取消個訂單，我諗住都要蝕啲紙水嘅啦，因為佢都係退翻港幣落我個戶口度咁樣啦。琴日收到錢咯喎，出乎意料之外咧。咁樣一買一賣咧嘅紙水咧，可能啲台幣跌咗啦，我反而賺咗3個幾港幣，竟然。咁呢個純粹無聊同大家分享嘅啫。但係其實如果大家真係想買嘅咧，我建議真係喺香港買咧，反而仲會貴啲，唔係 sorry，反而係仲會平啲。咁而且你仲即刻可以攞到貨添。咁今日咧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。呢支安瓶咧，如果你因為其實你唔好見好細瓶，好似支茶樹油咁啊，但係其實都用到好耐嘅。如果好似我頭先咁樣點，你應該起碼都用到1個月嘅。咁今日嘅介紹咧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啦。咁嚟緊咧，希望咧好快咧就可以咧介紹呢支美容儀，快啲做功課咁啦。咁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咁希望大家都繼續秉承我哋嘅理念，女人係唔可以懶嘅。